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喺大灣區生活得更加自在。呢份簡報叫做《移居北上：港人內地生活全指南》，佢唔單止係一份資料搜集，更加係一份幫你將生活系統升級嘅手冊。而家好多香港人都會諗，北上生活係咪真係咁方便？其實由一個新手變成地頭蟲，最緊要係掌握套玩法。我哋今日會由最基本嘅衣食住行講起，幫大家由香港嗰套實體主導嘅模式，無縫接軌到內地嗰套超級生態系。無論你係想去創業、退休定係純粹想試下新生活，呢份指南都會幫到你。首先，我哋要明白，跨過咗條深圳河，其實係一次全面嘅生活系統升級。我哋以前喺香港係實體主導嘅，銀包入面要有現金、信用卡、八達通，仲有乘搭飛仔同鎖匙。但係去到內地，生活係圍繞住一個高度數碼化嘅超級應用程式生態。簡單嚟講，你一部手機就搞掂晒流動支付、外賣平台、高鐵出行同埋智慧生活。呢種轉變唔單止係地理上嘅搬遷，更加係生活邏輯嘅切換。一旦你打通咗數碼接軌呢個關口，你會發現生活嘅便利度係會呈指數級咁上升，比起以前拎住成袋嘢周圍走，真係輕鬆好多。咁第一步要做啲乜呢？我哋稱之為打通數碼生活嘅大動脈。呢度有3步係硬性順序，千祈唔好搞錯。第一，你要有一張實名電話卡，最好係1卡2號或者內地號碼，因為呢個係你註冊所有 App 同收驗證碼嘅唯一憑證。第二，要開返個內地銀行戶口，我建議首選中國銀行，因為佢哋有個新金直匯功能，同香港中銀對接得好好，匯款仲可以免手續費。最後就係將個銀行戶口綁定落微信支付同支付寶。記住啊，呢3步係連環扣，冇電話就開唔到銀行，冇銀行就玩唔到電子支付，所以一定要順住去做。講到錢，我哋要深入解剖一下銀行同支付嘅生態。內地銀行戶口分3類，I 類係全功能，無金額限制，但要親身去櫃台搞；2類就有每日1萬蚊交易上限；3類就係微交易，餘額唔可以多過1000蚊。至於支付工具，Alipay HK 同 WeChat Pay HK 嘅優點係直接用港幣結算，好方便。但缺點係好多內地商戶嘅點餐小程序用唔到，而且有匯款限額。如果你想100%支援所有商戶、乘車碼同埋第三方服務，咁你就一定要綁定內地銀行卡，用內地版嘅支付寶或者微信。仲有一個後備方案叫雲閃付，可以直綁香港銀聯卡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諗好咗點樣俾錢，就要諗下住邊度。大灣區咁大，邊一個城市先係你嘅完美 base camp 呢？呢度有一個定居矩陣幫大家分析。如果你中意高科技，生活節奏快，普通話為主，咁深圳就最啱你。佢係一個典型嘅移民城市，好啱創業同高鐵通勤。如果你追求傳統嶺南文化，想要頂尖嘅醫療同教育資源，咁廣州就係首選。呢度廣東話都仲好通行。至於想要悠閒啲、物價親民、追求性價比嘅家庭或者退休人士，中山同珠海就係熱點。呢度地方大，住得都舒服啲。關於住，有一樣嘢好重要，香港嗰套買樓抵過租樓嘅邏輯，喺內地係唔適用嘅。點解咁講？香港租金回報率有成3.6%，但內地普遍得1.5%到2%。內地租務市場供應好大，租金其實好平，所以我強烈建議大家先租後買，將租樓視為低成本嘅試錯期，深層次體驗咗個環境先。揀樓嘅時候，首選小區，因為配套完善，綠化好，保安嚴密。不過管理費通常由租客俾，要避開城中村。雖然租金好平，但係缺乏規劃，好多握手樓。採光差之餘，仲有冇電梯同保安等安全隱患。講到出行，
內地嘅交通網係立體化嘅，可以話係無縫切換，由共享單車、網約車，好似滴滴、高德咁，到地鐵、高鐵，全部都係環環相扣。我嘅 OS tip 係一定要綁定好支付寶或者微信，咁你就可以直接用乘車碼掃碼上車，唔使次次買飛。如果要去遠啲，就下載個12306 app 買高鐵飛。不過要提醒大家一點，內地街頭有好多好安靜嘅電動單車，即係所謂嘅電奴，佢哋有時會衝紅燈，行路嗰陣要加倍小心，因為行人喺嗰度未必係絕對優先權嘅。嚟到內地生活，點可以唔提網購？呢度有3大巨頭，淘寶、Doubao 係萬能店，乜都有，最好揀帶有天貓標誌嘅鋪頭，確保正版。京東 left_jd.com 就係速遞王，好多城市都可以做到當日達。買高價值嘅電子產品或者大電器，京東自營係首選，售後極好。拼多多 Pinduoduo 就係價錢屠夫，最啱買啲消耗性日用品或者產地直發嘅農產品。最正嘅係，所有平台基本上都有7天無理由退貨機制，買嘢真係零風險。唔啱心水退返去就得。除咗網購，仲有外賣經濟學。喺內地，手機就係你嘅生活遙控器，因為人工成本低，外賣已經演變成一種萬物皆可送嘅生活方式。美團同餓了麼呢啲平台，熟食外賣多到你揀唔晒，仲成日有折扣。想買餸，盒馬或者小象超市，半個鐘就將新鮮鮮肉甚至雪糕送到你門口，甚至病咗想睇醫生都可以網上問診，24小時都有醫生開方，藥物半個鐘就送達，仲有同城跑腿幫你餵貓、代排隊或者深度清潔，真係一件呼叫就搞掂晒。食嘢方面，呢度有一份舌尖上的避坑指南，有幾類紅燈店大家要避開。第一係純外賣店，無堂食位嘅通常衛生無保證。第二係預製菜，即係嗰啲用加熱包嘅連鎖店，無鑊氣之餘添加劑又多。第三係過度依賴打卡嘅網紅店，通常只係影相靚，味道平平。相反，綠燈推薦嘅係嗰啲有透明或者開放式廚房嘅餐廳，甚至可以喺 App 睇到 Live Cam 監控，安全睇得到。仲有要揀啲高流轉率嘅新鮮食材，好似潮汕牛肉火鍋咁，溫體牛肉上台嗰陣可能神經仲跳緊，呢啲就絕對唔係預製菜啦。如果屋企需要幫手，內地同香港嘅文化好唔同。喺香港我哋習慣請飛員或者印員，通常係全職留宿，一腳踢搞掂晒。但喺內地，直接聘用外籍員工係違法嘅。呢度流行鐘點工，即係 hourly 嗰種，負責煮飯同清潔，好普及。如果需要照顧全家，可以揾保姆，部分可以留宿。仲有更專業嘅月嫂或者育嬰員，佢哋係有國家認證嘅，專職照顧產婦同 BB。我建議簽約前一定要設定1到3日嘅試工期，親身測試下阿姨嘅衛生習慣同埋煮飯口味係咪啱你。講到生 BB， 內地嘅月子中心簡直係對香港陪月兒醫文化嘅降維打擊。內地好少人請陪月，而係去高度產業化嘅月子中心，最平嘅2萬蚊起，通常係酒店式環境，有基礎託管。中端嘅會有24小時1對1護理，最高端嘅6萬蚊起，可能有獨棟別墅，仲有專屬兒科同婦產科醫生定時巡房。對香港人嚟講，呢種其實係一種高性價比嘅升級，因為你用香港請陪月嘅預算，喺內地就可以換到成個醫療級團隊全天候照顧你同 BB， 真係舒服好多。小朋友升學都係一個大問題，點樣喺內地揀具備香港味道嘅學校呢？呢度有3條路。路徑 A 係徹底融入，去公立或私立學校，優點係數理同中文基礎極好，但要適應簡體字。路徑 B 係瞄準香港大學，去啲開辦 DSE 課程嘅學校，
可以無縫對接香港高等教育，但要小心查清間學校嘅資質。路徑 C 就係純港式過渡，去港澳子弟學校，好似南沙文心或者深圳培僑咁，課程同師資都同香港相近，校園設施仲好頂級，係返內地生活最好嘅緩衝區。生活總有突發狀況，呢度有份終極安全網指南，記住一個 magic number，12345呢個政府服務熱線，無論係消費投訴、勞資糾紛定係社區求助，效率都極高，仲必定有回覆。緊急救援就係110報警，120急救，但記住內地救護車係要收費嘅。如果唔好彩唔見咗回鄉證，即刻報警掛失，再去中旅社營運嘅口岸辦理一次性出入境通行證返香港保領。掌握咗呢啲資訊，就算遇到問題都唔會手忙腳亂啦。最後，我哋嚟一個啓航清單總結。你要完成 set up 其實好簡單，首先安裝底層代碼，即係搞掂一卡兩號、銀行戶口同電子支付，然後學識運行超級應用，熟用滴滴、高德、12306、美團呢啲啊。跟住設立測試環境，先租後買，揀個深水小區，最後建立安全機制。記住12345同點樣揀優質餐飲。大灣區唔單止係一個居住地，更加係一個高度客製化嘅生活平台。只要你掌握咗呢套數碼操作系統，你就可以解鎖前所未有嘅生活質素。歡迎登入你嘅新生活。